Hello，各位好，我係 Joanne。咁我咧嚟到咧香港咧可以買到一啲護膚品嘅藥妝店咁嘅地方啦。咁咧佢就會介紹一啲產品俾你哋嘅。咁就係我之前所講嘅性價比高嘅產品，其實佢價錢唔貴，但係好用嘅。咁起碼你可以譬如話嚟到嘅時候，可以周圍都可以買得到嘅產品，咁等你哋可以買嚟用下咯。咁而家就講少少嘅。咁我覺得咧有一隻面膜咧，其實好好用㗎，就係呢一個。等下，呢一個咧係一個韓國嘅面膜嚟㗎，呢一個。咁佢一個咧果凍嘅面膜啦。咁佢呢個面膜咧嘅好處咧就係咧喺你臨瞓之前咧搽晒所有嘅護膚品之後咧就咁搭落去嘅啫，係凍凍地涼涼地嘅。咁大概你預啦，可以用2個鐘或者用4個鐘都得嘅。咁但係你咧敷完之後呢啲皮膚好似重新一樣咁靚啊！咁佢而家呢個咧一盒其實都係4塊到啦，60幾蚊嘅就非常之抵用啊！咁你自己可以買，有幾個款嘅。呢個咧係佢最經典嘅款啦，就係深層嘅骨膠原嘅保養啦。咁另外佢仲會有咧係呢個維 C 嘅呢個，即係會美白啦。咁呢個就係積雪草，另外一個呢一個就係 B5 補水嘅，就係呢一個啦。呢個我都覺得即係性價比高，幾十蚊，非常之抵。咁另外咧，呢一個繃帶面膜咧都好多人買嘅，呢個好平嘅，呢個20幾蚊嘅。你睇下呢度30蚊嘅就賣緊，咁你可以入下手啦喺呢度。咁另外咧，之前我咧見過咧韓國某一啲牌子咧，呢一隻其實韓國牌子嚟講咧，佢都係比較好嘅美白產品嘅面膜嚟㗎。咁你都可以試下。佢另外有精華㗎，佢嘅精華嘅美白程度咧又係性價比高嘅，呢一個平咯。咁佢有咩款咧？佢裏邊嘅面膜有積雪草啦，黃色呢個係美白啦，呢個係補水嘅，同埋呢個係膠原蛋白。各位親愛嘅顧客，依家只要你見到價錢牌上面有瘋搶價3個字，就代表你已經發掘到本周龍峰自帶產品啦。我再想講咧，就係咧，我之前咧有用過一隻咧，我覺得快啲嚟睇睇有咩新取啦！呢一隻，等下，呢一個係一個美白嘅精華嚟嘅，呢個都係好好用嘅，呢個價錢又抵。咁佢咧有幾系列嘅，橙色呢個係美白嘅系列啦，綠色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平衡嘅系列啦。另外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補水嘅系列啦。我之前咧有用過一個嘅產品咧，我覺得好好用嘅，佢係一個微針嚟嘅。微針咧就真係唔係用針刺嗰隻微針，係一個 cream 狀嘅微針，捽落塊面度咧就會做到個微針嘅效果。微針其實最主要係可以改善啲毛孔啊，同埋咧會令到皮膚咧角質層唔好咁厚啦，容易吸收，唔需要再用清潔面膜。咁係捽落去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咧好似個 cream 咧就好似咧捽落好似有啲玻璃咧拮下塊面咁嘅。咁但係咧捽都係每一個位捽2-3下就得㗎啦，唔使捽咁多。咁捽完之後咧，第二朝早唔需要洗面嘅。第二朝早咧，你起身嘅時候咧，用洗面嘅嘢咧去清潔下，去洗2次，咁佢就會自然乾淨㗎啦。咁佢就已經做到咧，即係以前就用創傷性嘅微針，呢個而家就唔使咯。咁佢有幾個 size 嘅，佢嗰幾個 size 咧就係呢一個就係收晒毛孔嘅，佢嘅王牌嚟嘅呢個，有700針或者1000針先至合到而家嘅要求咧。300啊100嗰啲其實做唔到效果嘅。咁我就用嗰隻1000針啦，1000針同700針係差唔多嘅啫，其實。所以你爭20蚊嘅啫價錢，所以你自己睇下，1000針係細支啲嘅，700針咧就係大支啲。
我影個貨俾你睇下得啦。就係呢一隻，呢一隻就係收細毛孔嘅。咁另外咧，另外佢有呢一個嘅，呢一個有咩用咧？呢個係補充呢個膠原嘅。咁咧就係譬如話你某啲紋位啊嗰啲咧，你想改善下咧，咁呢一個咧佢最大去到7-8針嘅啫。咁呢兩個都係佢個王牌咯。咁其餘佢有其他顏色嘅，譬如話藍色啦，呢啲啦，呢啲係一啲補水嘅系列嚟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我覺得最好嘅當然係佢哋個王牌，最好嘅就係呢一個啦。你認住呢個銀色啊白色嘅字，呢一隻就係佢個王牌啦。呢個7-8針，1000針。咁我覺得咧，1000同700頭先都講過啦，差唔多嘅啫。咁另外綠色嘅就係、如果暗瘡嘅綠色就係積雪草，橙色嘅就係美白系列。